歡迎嚟到深海遊頻道，我係林寶森。歡迎你哋訂閱同點讚。就今日咧係嚟到朋友嘅船度喺白沙灣，係一隻30尺瑞典製嘅帆船。通常咧入門嘅人咧大概都係買咁上下大嘅船咧嚟玩嘅。就而家咧我就想介紹一下咧呢隻船嘅上面嘅設備啦。咁你會留意到咧，佢比較特別嘅咧就係呢一個叫做 self-tacking 嘅 jib。self-tacking 嘅意思即係話咧，你可以唔使理佢嘅。當個船咧要 tack 嘅時候咧，呢個小車咧就會自動咧轉向噶啦，你唔需要做任何嘅調校嘅。咁但係個缺點咧就係話，因為你個帆咧只可以嚟到呢一度啦，個帆嘅面積咧就冇可能做到好大。於是咧，我朋友咧後來換咗呢個所謂 roller furling 嘅帆之後咧，佢就咧冇再用到呢個 self-tacking jib 啦。船頭咧呢一個部分咧係放錨嘅地方啦。細船咧就多數咧係用人手去掹個錨上嚟噶啦。但係如果大啲嘅船咧，佢就會有一個電動嘅搞錨鏈機啦。你見到呢度咧呢一支棍咧，就係當隻船離開呢個鋪位嘅時候咧，綁船嘅繩咧就會抌翻落海，而咧就靠呢支棍咧係去浮起佢嘅。咁而呢支棍嘅用處就係話方便你翻嚟嘅時候咧，好容易就執到，即係掹到攞翻呢條綁船嘅繩啦。如果唔係嘅話咧，你就要用一支好長嘅鈎一個船鈎咧去勾條繩上嚟啦，就比較論盡啲啦。咁呢一度咧睇到嘅咧就係所謂嘅 spinnaker pole 啦，即係順風你用嗰個橫杆啊。呢度咧有一個絞盤咧係愛嚟做 reefing 嘅。reefing 即係將個帆嘅範圍咧收細佢。煮帆咧唔用嘅時候咧，我哋係用一個帆袋袋住佢啦，等佢咧唔好受紫外光嘅破壞。而你見到呢一度咧呢一紮嘢咧，呢個就係叫做英文咧叫做 lazy jacks。lazy jacks 咧就係當個帆放落嚟嘅時候咧，佢就兜住佢。另外一方面咧就係話你會見到咧啲繩咧冚唪唥都係帶翻去駕駛艙嗰邊嘅，即係方便咧操作啦，唔使下下咧要跑嚟船頭去拉啲繩。呢一個裝置咧係我哋叫做 solid kicker 咁佢嘅作用咧就係支撐住支桅啦，同埋咧係調整呢度嘅鬆同緊啦，係可以調校嘅。你見到呢度一組繩嘛？咁咧就唔係所有船都有 solid kicker 嘅。如果冇嘅話咧，你就需要用一條繩咧喺嗰個橫杆嘅尾嗰度吊起支桅啦。佢呢度亦都有咧呢個通風嘅一個口啦。通常呢啲係越多越好嘅。尤其是我哋香港地方咧咁熱同埋潮濕咧，有多啲呢啲嘅英文咧係叫 ventilators 啦。係好事嚟嘅。咁嚟到呢個駕駛艙嘅時候咧，你會睇到頭先講嘅繩咧都帶翻嚟後邊咧，方便操作。咁駕駛艙咧都好闊落嘅，可以坐到咧7至8個人嘅。咁船尾咧就裝咗好幾塊太陽能板啦，等咧 keep 住咧個電池咧唔會話冇電啦。呢度咧你見到呢一個配件咧，就係可以將一個咧電子嘅自動舵咧裝上去呢個位嘅。當然啦，呢個 tiller 咧係要放落嚟啦。隻船咧係推軚嘅，即係個舵咧係直接咧人手操控嘅，係靠咧呢個舵咧嚟轉向嘅。你掹左嘅時候咧，隻船就轉右，係啱咧個方向咧會係咧相反嘅，即係需要有少少適應嘅。佢個好處咧就係話咧，
個舵咧感應咧係比較敏感嘅，比較好嘅。如果你係駕駛盤嘅話咧，往往尤其是係嗰啲油壓嗰啲咧，你係 feel 唔到啊，感覺唔到佢想左啊，抑或去右嘅啊，係冇 feel 嘅啊。但係咧 Tiller 咧啊，推軚嘅舵咧係相當好，因為你會譬如你好簡單啦，你譬如你放咗手咁樣，佢就會歪埋一邊，咁你咪知道啊，你個船而家究竟係想轉入風啦，因為轉離開風啦。呢個自動導航咧，主要係當你要跑比較遠嘅路啦，而咧又係冇風嘅，咁你咪要用開摩打咯，開引擎嘅時候咧，呢個係可以幫到你啊，唔需要成日喺度所謂掌舵啦，喺度揸軚啦。咁船尾咧呢度咧有一組繩咧係愛嚟將個桅杆往後係扯嘅，係拉嘅，可以調整嘅。要鬆咧就將佢咁樣放出嚟嚇。咁你會留意到咧，佢呢度咧亦都有即係唔需要掹住呢個成端嘅絞盤啦。呢一部分咧就係佢嘅控制呢個主帆嘅繩啦啊。通常咧我哋係會擺喺船嘅，即係將佢除出嚟咧，擺喺船嘅中間嘅，即係為咗咧慳位咧，就所以將佢擺埋一邊啫。但係正常嚟講咧，即佢係喺船嘅中間，要有一條短嘅 track 喺呢一度嘅，喺呢度同呢度嘅。咁而家咧，我帶大家參觀一下船個內籠啦。咁呢個船嘅佈局咧就係佢有一個尾房啦，同埋一個頭房。咁雖然係兩間房啊，但係佢咧呢個 sofa 咧都可以瞓得人。即係隻船咧就可以瞓得成6個人嘅。呢隻船咧係保養得非常之好嘅。咁就連呢個地板咧都係原廠嘅地板，已經20幾年啦。就呢一度咧，我哋有一張台啦。咁呢個係可以放落嚟嘅，佢自動會鎖住噶啦，都相當方便嚇。咁呢度有少少你擺通常係放酒嘅地方啦，有書架啊，有呢個掩門嘅櫃啦。呢一度咧係放咗電池船用嘅電池嘅位嚟嘅。咁你會見到呢度咧有一個鈎仔，呢個鈎咧就令到呢啲門咧唔會話自己意外咧打開嘅，就倒晒啲嘢出嚟。呢個咧就係個船嘅電掣嗰個標板啦。呢度有一個燈啦。咁呢個就係佢嘅 chart table 啦，即係呢個細嘅位咧就係你個海圖台啦。然後船頭咧有一個房啦，佢咧呢度咧都可以填充咗一塊嘅，即係呢一塊啦，令到佢咧變咗做成為一張雙人床咁樣裝落去啦。即係呢一塊咧係填喺呢一個位嘅而呢度咧係一個氣壓計嚟嘅。以前傳統船咧，甚至乎今時今日咧，呢個都係相當好用，因為咧你知道低氣壓就係通常咧係代表惡劣嘅天氣嚟緊啦。咁呢一度有一支針咧，就話你上一次睇佢嘅時候咧，譬如你 set 咗喺呢一度移動嘅係支黑色嘅針啊嘛。你如果呢次睇完之後咧，你 set 咗佢喺黑針上邊咧，你咪知道佢升咗或者跌咗幾多咯，個氣壓。呢一個物體咧，我哋叫做 compression post， 即係話咧係支撐住，因為甲板上面係支桅噶啦。咁呢個係咧喺
係圍嘅支撐，就唔係圍嘅一部分喎。因為船擺動咧，要承受嘅力咧都係好大嘅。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睇睇洗手間。洗手間咧係一個好典型嘅通常都係用呢種咧，用手動嘅 Jabsco 嘅泵，就係鹹水嘅。因為船嘅食水係非常非常有限啦，咁我哋一般咧都係會用鹹水去沖廁，甚至乎咧有啲船就會用鹹水嘅嚟洗碗添為咗節省淡水。咁呢個操作咧亦都好簡單嘅。如果你要泵水入嚟嘅話咧，你就係佢應該係閂咗嗰個大掣啊。佢個大掣咧就喺呢一度啦。咁樣係入水見到嘛？而家可以運作啦。咁樣就抽出，將呢個掣撥嚟呢邊咧，就淨係抽走啦。咁然後咧，你要記得咧，將呢個掣咧大掣閂翻喎。點解咧？因為呢個船咧個廁所係喺水線以下嘅，係有一個危險咧，係水會倒流翻轉頭。如果你長時間離開隻船咧，有機會咧佢係一個虹吸作用咧，個水係倒流翻入嚟隻船，咁樣咪整沉你隻船咯。所以呢個係有要注意嘅地方嚟嘅。跟住我哋簡單介紹一下咧，佢嗰個廚房啦。咁呢度有一個咧冰箱已經係加裝咗一個雪櫃喺裏邊㗎啦。咁而呢個雪櫃咧，亦都相當勁嘅，可以去到零下10度嘅。而呢一度咧，亦都裝咗一個溫度計嘅。你可以睇到咧，雪櫃咧嗰個溫度係幾多啦。咁根據船東講咧，通常幾個鐘頭之後咧，已經足夠係送晒所有啲啤酒㗎啦。咁而呢一個星盤咧，係可以加個蓋上去，就變為咧呢個亦都係一個砧板啊，切麵包可以當砧板用。呢度咧仲有一個焗爐添非常好爐具就等喺呢度啦。甚至乎咧呢仲加裝咗一個抽油煙機添，喺呢度排走嗰啲煮飯嗰啲油煙濕氣咁。咁呢個爐咧，你會見到咧，佢係可以自己擺動嘅喎。咁起碼咧，等你煮嘅嘢咧，冇咁容易啷出嚟冇咁容易倒瀉因為佢自動咧保持個水平嘅。今日嘅介紹咧就到此為止。咁好歡迎你訂閱我哋嘅頻道，同埋如果有提問嘅話咧，請你留言啦同埋點讚，多謝。